阿媽又整咩好嘢食啊？呢啲蝦仁嚟整蝦餃啊？飲早茶28蚊3個嗰啲，係啊，自己整㗎。咁犀利㗎？係啊，仲要自己新鮮嘅蝦嚟整蝦仁啊？係啊，你睇下啲蝦好靚㗎。應該鮮甜啊！先將個頭搣乾淨，然後放雪櫃雪一雪佢先好搣殼㗎。仲要分2步驟。係啊，今日啲蝦咩價格啊15蚊啊。哦，細細隻。係啊，唔係咁大個，但係整蝦餃啊啱啊。啊，搣好嘅蝦仁，洗乾淨佢先。蝦仁一半切到甩就有顆粒緊，一半就攪碎佢，再加啲馬蹄碎，咁啊爽爽啲口啦。放少少肥豬肉落去，而家同啲肯調味先，放啲鹽，加啲生粉、白糖、鬆鮮鮮、胡椒粉，加少少豬油先。想佢好睇啲，我哋加啲紅蘿蔔落去，加啲生油落去，用手搓佢，搓出膠嚟先。搞到佢咁樣嗱，起膠就得噶啦。黐粒粒。係啊，咁撈住佢，放去吉凍凍10分鐘，咁就好包啲啦。而家開始整蝦餃皮，我哋先稱300克嘅薯仔澱粉，我哋再加200克嘅澄麵。我哋呢個澄麵嘅配料表啊，好乾淨嘅，淨係得小麥澱粉，可以攞嚟做蒸餃、蝦餃、麵包都得噶。哦，月餅都好似得喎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你加2克嘅鹽，再加20克嘅豬油，加450克到500克嘅滾水，睇住啲狀態嚟。而家用手慢慢搓下佢先，搓到嚿粉卷乾身乾滑就得噶啦。嗱，仲可以拉到絲噶，切成15克左右一嚿。攞個刀咁樣壓扁佢先，攞把刀鏟起嚟，一切到咁薄咁包到咧，蒸出嚟先透明噶。我唔識用刀噶，用擀麵杖都得啊。咁樣整薄佢，總之整到佢圓形夠薄就得啦。你嚟硬皮，我嚟包啊，分工合作。而家喺皮上邊放啲蝦肉嘅餡，餡唔好放太多，太多好難包噶。而家開始包咯，大拇指一直放喺呢個位置，唔好喐佢，佢同包餃子係有啲唔一樣嘅。咁我哋呢邊嘅食指就開始打折啦。一隻家庭版業餘選手嘅蝦餃就包好咗啦啊！水平就差唔多咁啦。未用住個皮咧，就一定要拎個保鮮膜包住佢啊！唔係啊，佢會乾嘅，乾就唔好包噶啦。做咗一大托，實現蝦餃自由。水滾蒸佢15分鐘就得噶啦。開蓋。哇！真係蝦餃自由啦，好靚喎，直直都排坐嘅。靚唔靚啊？透晒明係咪啊？係啊，專業咁啊！整粒海葡萄上去點綴下，咁就靚仔好多啦。家庭版嘅蝦餃就做好咗啦，客官成為38蚊啦。咁你呢度咪成200-300蚊？係噶，我試翻個先。喂，好似好食咁嘅。係好食噶，你睇，哇，全部都真材實料嘅餡啊！係啊，大家整起身嚟啦，唔係好複雜嘅啫。你睇下啲皮，好煙韌噶嗱，係咪？餡靚又煙，係咪好兆頭啊？係啊。